50年代傳奇影星萬波女郎葛蘭8月3號離世，享年93歲。文化人鄧小宇公布呢個消息，並且撰文 Grace 你嘅影迷永遠懷念，表達哀悼。導演黃家祥、高志森亦都喺社交平台出 post 紀念呢一位大前輩。葛蘭1950年代出道，加入國際電影貿業有限公司，出演過《萬波女郎》、《青春兒女》等經典電影，其中《野玫瑰之戀》係佢嘅代表作之一。佢亦都能歌善舞，曾經演唱《我要你的愛》、《卡門》等經典歌曲。不過佢喺1964年同富商高福全結婚之後，就宣布退出娛樂圈。佢曾經喺訪問上面講過，想喺觀眾心目中留低萬波女郎嘅好印象。雖然退出咗幕前，但係葛蘭晚年仍然時不時同圈中好友相聚，包括藝人李龍基同資深傳媒人汪曼玲。